間問埋師傅啦，嚟緊2026年啊，香港個運勢有冇話邊個行業啊、邊一類型或者邊一區個發展會比較好呢？嗱，如果你問我咧，過咗其實一踏入九運咧，我哋咧就係咧都係北面見水會比較好啲啊。北面見水係啊，咁所以你咪見到你去邊度即係其實好多人依家主打喺邊邊使錢多啲啊。哦，我哋係我哋屬咩㗎？屬火㗎你係嘛？唔係，我哋本土我哋係南邊啊嘛。係。咁我哋而家好多即係係啦，好多市民都會上咗邊度消費啊？北上深圳啊啲咯。OK，係啊。OK，即係其實呢個亦都係大趨勢。其實我早幾年都預測過嘅呢個係。OK。咁比特幣都係咪算火咧？我都覺得係。電子嘛，電子嘛，電子科技嘛，係啊，美容化妝、靚嘢、藝術，係啦。呢啲咯，係啊。嗱，咁魚蛋咧，你就記得自我增值，同埋向嗱，我唔講咩建議，但係啱啱師傅咧就講咗，啱啱嗰幾個行業係 OK 嘅，係啦，係啦。咁今晚師傅咧都做咗好多免費嘅占卜啊，咁大家咧真係好好咁不停重溫今集嘅節目啦。咁今集我哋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好多謝師傅咧俾咁多建議，我哋大家如果大家有什麼問題咧，都可以自己去揾阿師傅。好，係啦，或者留言啦，係啦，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師傅。頭先你話咧可以尋失物嗰啲咧，我對於尋我未出現嘅男朋友好有興趣。好，我哋完咗私底下，冇錯。咁我哋呢個時候同大家觀眾講聲拜拜。